好啦，又到翻我港車北上嘅時間啦嚇！我係邊個？我係阿 Sam 中，係葡萄酒4級嘅品酒師。咁希望啦，或者歡迎大家咧，即係訂閱啦、關注啦，同埋點讚我嘅頻道嘅。咁黑雨我都要上，我諗大家真係要收藏我呢啲影片啦。點解我黑雨我都要揀上去翻自己鄉下，係廣州黃埔香雪嗰邊？因為咧，我一早已經預定咗咧，今日係上去收鎖匙嘅，同埋 check 翻咧佢之前咧，有冇幫我做翻啲嘅維修？咁點都好啦，我亦都係咁話啦。我基本上咧，我10點零鐘我會過關，咁跟住咧就會揾茶飲啊！咁今次我第一間去飲嘅飲茶嘅茶樓咧，其實我都係第2次過嚟㗎啦。呢間咧，我覺得啦，嗱，首先講明先，佢又比較係隱世嘅，喺嗰個火炬開發區附近。但係咧，佢去佢嗰個位咧，就真係你要導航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去唔到又唔關我事。咁因為咧揸車去嗰班人咧，我都可以話俾你聽㗎啦，傻嘅原因佢都話你嘅，佢就喺門口入邊咧擺咗幾隻傻炮喺度，即係話我傻啦。但係喺呢度食嘅嘢係好食嘅，但係亦都係講嗰句，但嗰個價錢就有啲貴啦嚇，相對外邊嚟講。對於兩口子嘅我哋嚟講咧，其實百零蚊咪算咯。如果喺香港咁樣食，冇500蚊都落唔到樓啦。大家可以睇下佢啲菊花有幾靚先得嘅。我哋嗌個菊花茶，倒出嚟嘅色水都係好鬼吸引嘅。我哋基本上咧就嗌4碟餸，咁最好食咧一定係呢個乳鴿㗎啦，係冇得好揀嘅，或者冇得好講嘅原因，陣間你就知㗎啦。另外咧，我哋第一次試呢個沙薑豬手，我話俾你聽，沙薑味有，但唔係話太濃。我覺得就淡咗啲咯，同埋嗰個豬手咧就比我想象中冇咁腍嘅。跟住就即刻嚟咗一隻乳鴿啦，佢就開邊同我哋上啦。咁我相信咧，大家都好中意去中山食乳鴿㗎啦。咁呢度嘅乳鴿咧，我喺中山咁多間食過嚟講咧，我個人覺得係最好食嘅。如果你俾嗰啲好大家出開成日都話食好出名嘅店鋪嚟講咧，就真係爭好遠嘅。同埋咧，大家可以見到我食嗰個碟上邊嗰啲油脂啊，嗰啲 juicy 啊，嗰啲真係咧正啊！另外一個啦，椰菜生煎包，其實我都可以話俾你聽咧，我係翻嗌嘅，因為上一次嚟過咧，我覺得好 juicy，同埋好濕潤啊，食落唔乾口啊。雖然佢個包你大家睇得到咧，佢係有啲乾口啦、乾身啦，但係一食落去咧，直頭咧外脆內軟，同埋有個好有質感啊！我就真係幾中意食咯呢個包，所以今次翻過嚟咧，我一定係嗌翻呢一個嘅，因為我中意食啊嘛。最後嚟咧就係呢個腸粉啦。嗱，呢個腸粉咧，我哋咧就真係幾唔開心嘅，因為都吹咗佢2-3次啦。我哋等咗大概係半個鐘頭啊，佢都未上到，都有點嬲住添啦。不過上到嚟咧，食落口咧佢幾軟滑嘅。你話抵唔抵？好唔好食？我覺得可以。咁有咁嘅環境，你想點啊？不過喺度食都話啦，我哋傻噶嘛。今日去收鎖匙咧，真係俾星河灣嗰邊咧玩到我氹氹轉。上去嗰陣時都黑雨㗎啦，暴雨添㗎啦，仲要上到去咧，俾佢哋玩到氹氹轉咧，由呢度去，由嗰度去，又打電話，呢個又話唔知，嗰個又話等一陣，由頭啊到尾啊都俾佢玩咗3轉。我哋先去咗本身佢收樓嘅地方啦，佢有份文件俾我過嚟呢度收樓㗎嘛。去到嗰度咧，其實咧，你去到係空無一人先啦。第二樣嘢亦都冇任何 counter 啊，任何嘢資訊俾我哋咧。我哋仲問咗周圍佢有開門有燈嘅人咧，係冇人會知嘅。真係叻！後尾我就打佢封信嗰個電話啦，我去問，有3個電話嘅，我打咗3個電話，即係1個電話有人聽，以為好好彩啦。原來嗰個電話咧都係老點你嘅，嗌你去 A 地方。其實我應該要去 B 地方，咁我又要揸架車咧去翻 A 地方先。去完 A 地方，跟住佢又話唔係，咁卒之我又要翻 B 地方。搞咗一輪先至可以搞得掂啊！由於咧真係整個社區咧有成個荃灣咁大嘅，所以咧我兜來兜去咧，由頭到尾咧都玩咗成大概2個鐘頭先簽到嘢，簽完到嘢攞到條鎖匙，翻到我入屋啫。喺上邊咧就冇黑雨咁勁嘅，最多紅雨嘅啫。咁但係我入到屋咧，連電都冇咧，
好在仲光光地，我睇到少少嘢，但係都 check 唔到間屋究竟點樣樣，所以咧就聽日先 check 啦。而家去食嘢先，就係嚟呢一間咯。咁呢一間點解我會知道話啲人話好呢？其實我之前咧就擺咗潮汕某一間嘅火鍋店上去 Facebook 啦，佢就同我講，原來咧喺廣州咧呢一間咧先至係最好食嘅。咁呢一間其實我都估唔到，後尾我上網 check，其實佢好似喺廣州係有3間嘅，而居然其中有一間就係喺我香雪呢一邊呢個鄉下嗰個商場嗰度。咁我嗰晚我就去食咗啦。佢哋咧係有套餐嘅，但係我覺得個套餐咧唔啱我食，因為我始終都係牛魔王嚟㗎嘛。咁我其實我最主要都食牛㗎啦。我諗大家睇我嘅影片都知道，我永遠食得最多嘅就係牛，唔呃人嘅，唔呃人嘅。但係喺佢上菜嗰下咧，上啲牛嗰陣時咧，我就嗌咗3碟鮮牛肉啦，1個牛丸啦。喺佢嗰邊嗰鮮牛肉咧，有一隻咧，真係好緊要嘅。我諗喺香港啊，或者唔係喺香港啦，喺深圳好多都做唔到嘅。將個碟咧垂直擺牛肉，哇！原碟垂直擺牛肉，又靚又正啦，咁先可以話俾你聽，啲牛係新鮮有油脂。我哋嗌嗰3碟牛肉啦，最首先嗌嗰3碟牛肉咧，其實全部都係8秒嘅啫，6-8秒嘅啫，粉紅色好上嚟啦。開頭咧以為6多2秒啦，原來個色已經變咗㗎啦。不過咧都係幾好食嘅，有油脂又有性嘅，幾滑溜咯。同埋咧唔鞋口嗰下好啊嘛！大家睇緊我而家錄緊嗰個叫兩層肉，一肥一瘦嘅。開頭我唔知佢點解叫兩層肉㗎，或者係邊一個部分。後尾再睇翻佢哋嗰個圖先知，原來咧呢一個咧係佢 pat 即係 all bad 下邊個節仔嚟嘅。不過好彩喎，真係唔騷嘅喎，同埋都係6-8秒，好軟滑，好舒服，好好食嘅喎。跟住咧，梗係食嗰個類似係色力場㗎啦，佢叫做三花子。咁我都可以話俾你哋聽咧，佢可以咁樣擺到碟，你就唔好唔信佢啦。同埋咧，你食落口咧個油脂一定係靚嘅，我係覺得真係個油脂咧係足夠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唔同和牛啦，食落去全部油啦，咁呢個係有嚼勁嘅有油脂嘅牛肉嚟嘅。跟住嚟嗰個係熟牛腩啊，同埋蓮藕片啦。咁個熟牛腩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就真係有啲失望嘅。咁點都好啊，其實我喺國內咧去食佢哋啲熟牛腩啊，我都唔覺得咧佢係好食過香港。雖然香港係用啲冰鮮啊、有雪藏啊嘅牛腩肉啊，或者牛肋條肉啊去煮啦，但係香港始終個味道啊，同埋咧佢嗰個色澤啊，都係不錯嘅，真係唔錯嘅。跟住就將個蓮藕片咧一嘢倒晒落去熬湯底俾我哋飲啦，同埋一陣間咧我會錄過嗰啲佢哋嗰邊潮汕嘅公仔麵，真係好好食嘅。但係首先梗係攞個牛丸出嚟食啦。嗰個牛丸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係有油脂味，個牛香味都好出，同埋咧食落去咧係有少少爆汁嘅，唔錯㗎。基本上咧佢嗰3碟牛咧，我亦都幾中意食嘅。亦都係話俾你聽，十分鐘意食啦。咁我就去望過佢哋周圍嘅 poster 或者黐牆嗰啲資料啦，或者佢擺台面嘅資料啦。佢哋就冇標明佢哋啲牛咧係邊個省份、邊個地區運過嚟嘅，只係話俾大家聽咧，佢呢啲牛咧全部都喺高原上邊去飼養嘅。咁如果大家知道係邊度咧，或者邊啲地方咧，俾佢啲牛咧，不妨話聲俾我聽啦，等我起碼有翻個知識啊，唔好做阿炳啊。咁喺呢度嚟講咧，我亦都幾中意食佢哋嘅潮汕嗰個即食麵嘅。可以話俾你聽咯，我哋嗌咗1份，原來係2隻即食麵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呢個2個人可以除咗食完呢啲牛之外，仲可以食埋2隻即食麵，誇張唔誇張啊？食完2隻即食麵我都係唔夠喉嘅，最後尾再加多1碟匙餅啊，都係6-8秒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嗱，雖然佢唔係好多塊，但係每一塊都幾大。另外咧，佢係喺2塊紅肉之間咧有一個油脂嘅條。雖然佢唔係話一落去打邊爐佢就會溶，但係咧佢嘅嚼勁啊，同埋佢軟熟程度咧，我覺得咧呢隻匙餅啊，唔係冇話潮餅嘅，真係講錯，係真係一絕嘅。尤其是呢一間，其實好多間咧都有匙餅呢一種嘅肉質喺度嘅，但係我覺得呢一間嘅匙餅咧真係唔錯嘅。我亦都咁講啦，我食過好多唔同嘅打邊爐嘅或者火鍋嘅潮汕牛啦，唔同地區嘅牛啦，我都覺得呢一間咧
已經係高級高尚㗎啦。價錢我又唔係好貴，喺廣州嚟講，或者遲下可能大家喺深圳會見得到。食咗咁多牛肉，都應該係做最後一樣嘢啦，食飽又瞓，瞓飽又再去食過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，我希望大家能夠訂閱啦、點讚啦，同埋關注我嘅頻道。今日講到呢一度啦，我同大家講聲拜拜，再見。